咁今日啦，阿咪咧就去同大家去睇兩個嘅上車盤，都係 for 首次買家嘅人士度身訂造嘅兩個新盤啦嚇。一個咧就係一房單位，連車位8年樓齡，嗌價咧就係34萬9，非常之超值。第二個單位咧就係兩房加廳，有車位啦，有冷氣啦，4年樓齡，賣嘅價咧都係54萬9，係咪非常之上車 friendly 咧嚇？咁我哋而家咧就去第一間屋度睇啦 ，Let's go！ 歡迎嚟到27樓嘅2711號單位啊！上到嚟27樓咧，一睇就睇個景觀先啦，非常之開揚啊！對住咧係向北嘅，咁所以咧會睇到啲山景啦，同埋夏天咧亦都唔會太過熱嘅。我哋嘅話咧就會點放咧？放一個 L 型嘅 sofa 喺呢一個位置啦，咁呢可以做咗一個嘅茶几啦，然後喺我哋後面呢一埲牆咧就可以做一個大電視啦。嚟到我哋 kitchen 嘅空間啊，咁睇到咧就會有一個24寸嘅4爐透明火煮食啦，用嘅排水嘅 Bloomberg 啦，亦都有一個抽出式嘅一個抽油煙機啦，下低亦都有一個 oven 喺度嘅，可以話係麻雀雖小五臟俱全啊！頭先嗰間 Junior One Bed 咧就適合一啲單身人士或者啱啱拍拖嘅人士啊。咁如果熒幕前面嘅你係已經成家立室啊，兩公婆有可能會生小朋友嘅話咧，我覺得呢間咧非常之適合你嘅。呢間屋咧就係兩房加廳嘅一個單位，室內面積咧658尺啦。呢個 living area 咧好開揚嘅，咁就係基本上係眼睇晒，好寬闊，同埋咧就係好舒服。呢個向東嘅景咧一望無際，因為我哋咧喺 slope 嘅上面啦，咁所以咧有一種大地在我腳下嘅感覺。呢一個景咧可以話係一個 IG worthy 嘅景啊，影張相先。